開心樂園，由鄭曉龍、賴素貞、沈雍燕、柯俊傑、蔡卓廉為你主持。早晨，早晨，各位小朋友、大朋友，早晨！好快又過咗2個禮拜啦，好歡迎大家再次收聽開心樂園呢個環節。Rufa，今日你返電台嘅時候，有冇留意到啲花店裏邊好多人呢？係啊，真係好多人啊 ！Kelvin 啊，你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呢？梗係知啦，今日就係偉大嘅母親節啦。Yoyi 啊，你有冇聽過一首歌做母親嘅唐詩，叫做《遊子吟》呢？呢首詩係由唐朝詩人萬交所寫嘅，等我念俾大家聽下啦。遊子吟，慈母手中線，遊子身上衣。臨行密密縫，意恐遲遲歸。誰言寸草心，報得三春暉。呢首詩嘅意思呢，其實就係講詩中入面嘅媽媽為佢將要遠行嘅仔漏夜幫佢補翻好啲衫嘅。冇錯啦，今日既然係母親節，等我哋都講翻一個同母親有關嘅故事俾大家聽啦。今日嘅故事就叫做送午飯的母親，大家一齊嚟聽聽啦。望着你講，也許更易濃於水的沙。各位小朋友，唔知大家每日喺學校食午飯嘅時候係食啲乜嘢呢？係唔係出去買披薩同埋漢堡包呢？抑或係食媽媽為你預備咗嘅三文治呢？以下呢個故事就係講到一個媽媽送午飯去學校俾佢個仔仔食嘅。晏晝落堂嘅鐘聲響過之後，余老師就企喺學校大門口嗰處做學生督導，負責看管嗰啲精力充沛嘅小學生啦。就喺呢個時候，卓新勇嘅媽媽就靜靜雞咁樣拎住一個飯壺，企喺學校大門口嗰度。余老師見到佢，就一面唔高興咁樣過去同佢講啦：卓嬸，你又嚟送飯俾新勇啦？卓嬸好唔好意思咁樣話：余老師，哎呀，卓嬸，我唔係同你講咗噶啦咩？學校唔中意啲家長幫小朋友送飯噶。如果每個家長好似你咁樣，學校咪擠滿晒人，咁樣好容易發生意外噶。卓嬸就話啦：余老師，我知噶啦。余老師聽咗好唔高興，佢個心諗：卓嬸明知道都仲要拎嚟，簡直係明知故犯啊！於是佢就話啦：卓嬸啊，你以後等新勇自己帶飯返嚟咪得咯。卓嬸仲係好似以往咁樣敷衍阿余老師，話知道啦。其實每日到咗中午就有啲家長喺學校外邊送午飯嚟俾啲仔女食，但係因為學生人數太多啦，學校就將外邊嘅鐵閘鎖住。咁如果太多人聚喺嗰度呢，就驚住發生危險。卓新勇係一個沉默寡言、乖巧內向嘅細路仔。有一次上堂，佢竟然喺度瞌眼瞓。余老師覺得好奇怪，就叫佢起身啦。新勇同學啊，你做乜嘢咁眼瞓啊？新勇俾阿余老師叫咗起身，茫茫然咁樣唔識得回答。到咗第2日上堂，佢仲係咁樣瞌眼瞓。余老師實在受唔住啦，狠狠咁叫咗佢起身，就話啦：新勇，你到底發生咗乜嘢事？做乜嘢上堂成日瞓覺啊？突然之間，新勇耷低頭喊起上嚟。余老師覺得奇怪，就問啦：新勇啊，快啲講啦，你發生乜嘢事啊？余老師，我媽媽琴晚入咗醫院，所以我琴晚成晚一直喺醫院陪住佢。余老師聽咗，心裏邊嘅怒氣就完全消失啦，代之而起嘅就係無限嘅慚愧。佢就問阿新勇啦：新勇，你媽媽做乜嘢事入咗醫院啊？新勇擰頭，佢話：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啊。到咗晚黑，余老師就打電話去新勇屋企，接電話嘅呢就係新勇爸爸。喂，卓叔啊，係啊，我係余老師啊。卓嬸佢冇咩事啊嘛，佢做咩入咗醫院嘅？新勇媽媽佢得咗乳癌，醫生話已經末期啦。余老師一聽到，心裏邊就寒咗半截。佢腦裏邊諗起瘦弱嘅卓新勇，如果新勇嘅媽媽一旦離開咗，新勇點樣繼續以後漫長嘅歲月呢？諗到呢度，佢個心就酸起上嚟啦。
第二日落咗堂之後，佢就去到醫院嗰處探望新勇嘅媽媽。幾個禮拜冇見面啦，新勇嘅媽媽瘦到不似人形，蒼白嘅臉孔，光禿嘅頭髮，簡直唔敢相信見到呢個人就係新勇媽媽。新勇媽媽見到余老師嚟探佢，覺得好驚訝，好努力咁樣想企起身，但係當佢一咳起上嚟，成個人就企都企唔穩。余老師即刻同佢講：你唔好起身啦，你坐低先啦。卓嬸眼濕濕，好用力咁樣去講：余老師，多謝你咁有心嚟探我。喺醫院嘅走廊裏邊，卓新勇嘅爸爸老淚縱橫咁樣對余老師話：余老師，新勇媽媽剩返2個月咋，我以後真係唔知點算啦。返到學校，余老師就將新勇媽媽嘅情況報告俾校長知啦。校長啊，新勇爸爸已經60歲啦，而家佢媽媽又就快要離開啦。我哋學校係咪好應該舉行一個募捐，籌翻啲錢俾佢哋做醫藥費？唔理幾多都好啦，幫得就幫啦。校長好爽快咁樣就應承咗啦。經過幾日募捐運動，同學們為新勇籌咗一啲錢。就當余老師將啲錢送去醫院嘅時候，新勇嘅媽媽已經陷入咗昏迷。新勇嘅爸爸面容憔悴咁樣對余老師話：余老師，我哋今日諗住接新勇媽媽返屋企啦。余老師，你可唔可以幫我哋一個忙啊？卓叔，你講啦，有咩事我做得到嘅，我一定幫手。係咁嘅，新勇媽媽前幾日一直拉住新勇嘅手，話媽媽以後唔可以再送飯俾你啦。我個心想請余老師再准新勇媽媽送一次飯俾新勇，因為只有當送飯俾新勇嘅時候，新勇媽媽先至會感受到一位母親嘅榮耀。聽到呢度，余老師百感交集咁樣點點頭應承咗。第二日中午，一架救護車就開到學校嘅大門口啦。新勇爸爸同埋一個護士就將坐喺輪椅上邊嘅新勇媽媽推到去鐵閘嘅外邊。新勇爸爸就將準備好嘅飯壺交俾新勇媽媽啦。佢話：新勇媽媽到啦，你親手將飯壺交俾新勇啦。坐喺輪椅上邊嘅卓嬸伸出去瘦削蒼白嘅手，拎起個飯壺，就喺新勇爸爸幫助之下，慢慢將飯壺交俾鐵閘另一邊嘅新勇啦。喺鐵閘嘅另一邊，新勇伸出手嚟到接過媽媽嘅飯壺，跟住佢就大聲咁樣喊咗出嚟啦。媽媽！就喺呢個時候，余老師清楚咁樣見到新勇媽媽想對新勇講啲說話，但係講極都講唔出聲。新勇呼天搶地咁樣嗌出嚟：媽媽，我唔制，我唔俾你走。余老師嘅眼淚再忍唔住啦，佢真係覺得好慚愧，覺得自己以前對新勇媽媽真係好殘忍。新勇媽媽出殯之後，余老師每日都抽時間陪下新勇，驚佢經唔起喪母嘅打擊。新勇對余老師話：余老師，你放心，我好好，你唔使一直替我擔心啦。其實我好早就已經知道噶啦，我媽媽得咗重病，好快就要離開我哋。我唔係唔想聽你話叫媽媽唔好送飯，但係媽媽佢堅持要咁樣做。因為佢知道以後都唔會再有機會做午餐俾我啦。聽完今日呢個故仔，收音機旁邊嘅小朋友知唔知應該點樣錫媽咪呢？我諗各位小朋友都應該識做噶啦。其實唔單止小朋友要識做，各位大朋友都應該對上咗年紀嘅媽媽有所表示噃。譬如同佢哋飲下茶啊，食下飯咁樣咯。好啦，喺呢度呢，就要同各位開心樂園嘅聽眾做個呼籲啦，想請大家呢幫幫忙。如果睇到有適合嘅兒童故事呢，就聯絡我哋啦。希望各位聽眾都會提供一啲合適嘅故事俾我哋啦。大家可以寄嚟開心樂園 Cantonese Program SBS Radio PO Box 294 South Melbourne 3205。又如果想 send email 俾我哋嘅話呢，就 send 去gary.choi@sbs.com.au。好啦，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
我哋又要喺2個星期之後再喺開心樂園同大家見面啦。拜拜。